大家好，歡迎收聽 Experito 職場心理學。我係 Erwin，一個研究職場行為嘅組織心理學家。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傾一個可能大家越做越耐，又或者可能越認真去諗自己未來咧，就會容易諗嘅問題啦。就係一份工啊，做得好同一個人要活得好，其實同一件事嚟嘅咧。即係再簡單啲嚟講，其實工作同我哋人生之間嘅關係應該係一個咩嘅模樣咧？因為如果你有一份可能人工唔錯嘅工啦，可能公司聽落都個名聽落唔錯嘅，title又唔差，咁身邊嘅人咧，無論係朋友啊、屋企人啊，都可能覺得你好成功嘅。但係啦，每一日你自己個人啦，一朝頭早起身啦，第一個感覺可能就會話又要翻工咯噃，或者可能打開電腦未開始做嘢就覺得好攰啦。朋友約你咧，你就話下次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可能有講法就係話有苦自己知啫，係咪先？咁我調翻轉咁諗啦，有啲人你未必可能係同齡人入面啦，人工最高啊，升得最快啊，又或者最有光環嘅嗰個人啦，但係你會發現你自己做緊嘅嘢係越嚟越熟練啦，你會開始得到身邊嘅人去信任得過你啦，甚至乎你放咗工之後咧，你都仲有能量啦，去照顧自己學一啲新嘢啊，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咁樣又算唔算係一個成功開心嘅職涯咧？呢度咧，我可能就同大家分享下其實我哋好習慣咧，去用一啲比較外在嘅指標去判斷一個人嘅職涯。可能人工有幾多啦，title 有幾好聽啦，升得有幾快啦，可能你管緊幾多人都好。其實呢啲指標，咁當然大多數咧都係答緊一條問題，就係人哋點樣睇你嘅職涯。即係講緊人哋點樣去睇你係咪一個成功嘅人咧，佢就會睇頭先嗰幾樣嘢。但係佢有另外一條問題即係關於職涯呢樣嘢，另外一條問題係未答到嘅，就係你個人喺呢一段嘅職涯上面過成點咧？即係問翻我哋向內問翻自己嘅，我點樣睇我而家呢一段嘅職涯咧？咁所以今一集咧，想同大家講一個概念叫 career well-being。即係叫職涯健康啦，中文咁聽起來就好似比較即係學術咗少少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想問嘅就係一條好生活化嘅問題，就係你工作啦，你喺工作入面，其實你係咪喺度幫緊你建立更加好嘅自己，即係個 better me？ 定係其實呢份工佢只不過係慢慢咁樣消耗緊你咧？Career well-being 其實唔代表係你每一日都好中意翻呢份工，亦都唔代表你一定要揾一份可能完全冇壓力你嘅 dream job 咁樣啦。佢更加好似係，即使你可能即係翻工好有難度嘅，有長嘅時間嘅，亦都有好唔如意嘅事同人添嘅，但係你仍然都感覺到你自己係有投入喺度嘅，你有意義嘅。甚至乎你覺得自己都仲有足夠嘅空間過你自己嘅生活㗎。其實近呢幾年嚟啦，即係喺唔同嘅職場嘅研究啦，或者喺我哋組織心理學嘅研究咧，佢都會將呢個叫做 workplace wellness 啦，例如員工健康工作嘅場所嘅福祉佢將個焦點放多咗喺員工日常嘅工作入面佢有冇 feel 到個投入感啦？有冇 feel 到個目的同埋意義感啦？同埋有冇足夠嘅選擇同自主權？因為呢一啲嘅我哋叫做概念又好啦，又或者呢啲我哋要去理解嘅一啲嘅方向又好啦，其實都好同我哋日常嘅工作體驗相關嘅。而我哋工作體驗咧，亦都同我哋整體嘅生活評價都好有關係㗎。點解咧？好簡單嘅就係因為我哋日常翻工，大家翻幾耐可能係翻8個鐘、9個鐘頭啦。其實每一個星期，大家都花咗好多時間喺工作上面，而工作亦都佔據咗我哋人生或者生活嘅一部分嚟㗎嘛。咁所以好容易，我哋會好容易去理解咗如果我哋工作上面有投入感嘅、有意義嘅、有成長嘅，變相我哋個人生觀又或者生活嘅整體質素咧，亦都會隨之而上升嘅。咁喺回應一段健康嘅職涯應該有啲咩嘅樣子之前咧，都想同大家拆開兩個比較常見嘅誤解先啊。第一個誤解就係career well-being 係咪即係一定係我好中意我自己份工咧？其實唔一定嘅噃。
真係諗翻自己先啦，大家總會咧喺呢份工上面咧有一啲嘢你唔中意嘅。可能我自己嚟講啦，可能就唔係咁中意做一啲行政工作嘅，又或者你都有啲可能唔中意嘅 task 啦。亦都有啲人話我好唔中意同某一個嘅員工或者持份者相處嘅。因為都要接受一個現實，就係冇一份工咧其實係100%開心快樂嘅。就算你做緊係你自己中意嘅行業又或者你自己中意份工都好啦，都可以有一啲部分你係唔中意嘅，係啦。咁所以 career well-being 第一個理解就係唔等於我每一日都要覺得好開心嘅。佢比較似嘅係雖然我工作上面有辛苦嘅地方，但係整體而言咧，我冇一直咁樣去失去咗自己。呢個第一個嘅誤解嚟嘅。去到第二個嘅誤解啦，就係career well-being 呢一樣嘢係咪即係我要去揾到一份完美嘅工作咧？都唔一定嘅噃，因為有一啲嘅工作啦，其實佢好有意義，但係佢人工未必高。亦都有一啲嘅工作可能收入好高嘅，但係佢節奏好快好扯嘅。甚至乎咧，有啲人可能比較中意去做一啲自由度比較高嘅工作啦，好似 freelancer 又或者可能你自己有你自己嘅一啲可能 slasher 咁樣啦。但係你會 feel 到都唔夠穩定嘅噃。咁換言之，我哋理解職涯或者工作呢一樣嘢咧，其實好多人都係做緊一啲嘅取捨嘅。所以個問題並唔係我可唔可以揾到一份點樣先為之滿分嘅工作咧，而係呢一份工作佢值得我為佢付出啲乜嘢咧？如果你答到呢一條問題咧，其實代表住你對於職涯有一個比較成熟啦，同埋比較誠實嘅理解啦。因為有時候咧，其實我哋唔係唔識得去努力只不過我哋去到某一個人生嘅階段啦，或者職涯階段啦，我哋會開始去諗我唔想再用健康關係睡眠去換取一啲睇起嚟好叻好犀利嘅 title， 或者去換取人哋眼中對你嘅嗰個評價。咁要講到一個可能我叫 career wellness 啦，叫做職涯健康嘅話咧，其實有4個方向㗎。其實頭先都滲透咗少少啦。第一個方向咧就係投入感。投入感咧唔代表你每一日可能星期一翻到去啦，朝早就要好興奮咁翻工，大家聽到都冇乜可能先啦，係咪先？佢唔係話我好中意翻工，我想每一日都充滿住熱情嘅。咁投入感咧其實反而係比較安靜嘅，即係你唔需要話充滿熱情嘅。佢可能係當你做某一類嘅工作，某一部分嘅工作，你會 feel 到個時間係過得快啲嘅。佢亦都可能係當你遇到一啲比較有難度、複雜少少嘅問題咧，雖然辛苦，但係你都會有一種感覺係你會想快啲將佢完成或者解開呢一個難題嘅。都去翻嗰位啦，就係其實你唔一定中意晒你成份工嘅所有部分嘅，但係如果你喺份工作上面，如果係冇完全冇任何嘅部分啦，令到你感到投入好奇或者有少少成就感嘅話咧，其實係好辛苦嘅。咁所以你可以問下自己例如你一個星期入面啦，有冇一啲嘅時刻令你做完雖然好攰，但係都覺得值得嘅？又或者可以揀一啲你諗啦，你有冇機會咧去用到自己嘅強項喺一份工作上面？係啦。咁如果你完全答唔到嘅話咧，咁其實都唔需要即刻覺得自己唔掂一定要辭職咁樣啦。反而有時候咧，你可以先諗一諗我可唔可以喺現有嘅角色底下去爭取多少少我擅長嘅工作咧？career well-being 呢樣嘢咧，有時唔係嚟自一次好大型嘅即係轉換跑道轉工嘅，而係佢要由一啲好細嘅微調開始。例如我可唔可以喺我而家份工度面做多少少可以令我有增加能量嘅部分咧？第二個方向就係講意義好多人聽到工作意義就覺得要做一啲好偉大嘅事啦，好似要拯救世界咁樣啦，要入一啲可能係 NGO 又或者咩教育界、醫療界、社福界咁樣先叫有意義啦。當然嘅呢一啲頭先所講嘅工作固然之係有意義啦。但係我哋講嘅呢一個工作意義咧，其實唔一定要好宏大嘅，反而係我哋自己點樣去理解我哋自己份工作。舉個例先，有啲人可能係做緊一啲 back end 嘅工作，例如 IT 咁樣先啦。咁可能正正就係因為你做緊 IT 呢個崗位，
而令到好多人唔需要因為我個 system 壞咗啊，又或者一啲嘅儀器壞咗而感到崩潰。你係幫緊呢一啲人啦，又或者你係一個 customer service 嘅員工啊，你可能係幫緊一個客戶啦，喺佢最危難啦，我哋叫最焦急嗰隻情況下咧，你係幫到佢咁樣啦，甚至乎可能做 operations 嘅，你將一啲可能好亂嘅流程變得順一啲咁樣。其實呢一啲嘅我哋叫做睇法啦，好個人嘅，係咪啊？佢可以係我大概知道我而家做緊嘅嘢對邊個有用。有時候人覺得份工點解咁空虛咧？其實唔係因為佢做緊嘢冇價值啊，而係佢太耐咧都冇睇到佢自己做緊嘅嘢同個結果之間有個聯繫。可能我哋日常工作嘅就係我每日都係收緊 email 嘅，覆緊 email 嘅，要開會嘅，要講 deadline 嘅，所有嘢咧都好似係一堆無止境做唔完嘅一個 to do list 咁樣先啦。咁久而久之咧，好常見嘅就係我會覺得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咧？有時候啦，我哋可以重新去問下自己啊。如果我可以將呢件事做得好嘅話，又會令到邊一個人嘅工作或者生活會好啲咧？或者呢一個 project 其實係解決緊啲咩問題咧？其實好多時候講到意義感咧，只不過係我哋點樣去幫自己重新去睇清翻自己份工作啦，以至於點樣去連結到去其他人嘅體驗同埋經驗嗰度。呢個就係我哋工作上面嘅意義感啦。咁嚟到第三個方向咧，我哋講緊係有成長。好多時啦，當我哋講職涯成長咧，第一時間可能都會大家諗到啦，升職啦，加人工啦，係咪啊？的確係嘅，有啲人覺得升職加人工可能管多一兩個人甚至乎 title 又升多一兩級咁樣啦。咁呢啲當然都係成長嚟嘅，但係好明顯佢可能係比較字面上嘅成長啦、增長啦，而佢亦都唔係唯一嘅成長嚟㗎。特別係喺我哋講到 career well-being 職涯健康呢個部分啦，我哋諗緊嘅係究竟你做嘅呢一份工，佢有冇令到你覺得自己越做係越有選擇嘅咧？又或者你而家做緊呢份工，有冇一啲嘢係可以俾你帶得走嘅咧？帶得走嘅唔係淨係講緊你公司嘅 title，而係你離開咗呢間公司之後，仍然真真正正屬於你嘅嘢。可以係一啲判斷力啦，可以係你一啲處理複雜問題嘅能力啦，同唔同人合作嘅能力啦，甚至乎可能係講緊你睇清楚呢一個行業嘅發展同埋嗰個嘅規劃同視野啦。再簡單啲啦，諗翻自己嘅，你做完呢份工之後，帶得走嘅就係你更加清楚你自己嘅強項啦，同埋限制。你知道自己再唔需要啲乜嘢嘅工作，又或者你知道更加想嘗試嘅係咩方向。以上呢一啲咧，其實係講緊嘅係你真正帶得走嘅，我哋叫做職涯資本你嘅 capital 嚟嘅。因為有啲人啦，可能翻工做嘢都好忙啦，但係3年之後你翻轉頭睇咧，你會發現你只係將同一件事做快咗，係咪啊？當然啦，你做快咗都係一種能力嚟嘅，但係如果你一直都喺度重複緊做同一樣嘢，然後冇新嘅判斷能力啦，冇新嘅視野啦，冇新嘅挑戰嘅話咧，即係咩咧？即係冇咗一個多啲嘅選擇俾我哋自己而停滯感正正就係因為我哋發覺自己冇選擇啦，就會慢慢咁出現啦。而停滯感其實係好嚴重一件事嚟嘅，你會發覺自己塞咗喺嗰個工作嘅即係嗰個階段咧，其實係比較難去出翻嚟嘅，係啦。行為上就係你覺得我都係唔敢再去轉工啦，又或者我想轉嘅話都唔知轉去邊度好咧。咁所以大家可能就去諗下啦。我而家好似好忙喎，但係其實究竟我冇係前進緊嘅咧？又或者我而家做緊嘅嘢，究竟係令我越嚟越值錢定係只係令緊我越嚟越熟悉呢間公司嘅內部運作同內部流程咧？我講嘅值錢咧，唔係講人工咁簡單而係講緊你有冇越嚟越多累積到嘅能力，而幫到你喺唔同環境底下都可以創造到價值嘅呢一種值錢所以換言之啦，呢個少少嘅總結就係成長咧，唔一定淨係向上嘅，反而係一份健康嘅成長、健康嘅職涯咧，係令到你諗到就係我唔係淨係喺度嘥緊時間、消耗緊時間，而我係累積緊我未來唔同嘅可能性同埋選擇嘅。
嚟到最後一個嘅 career wellness 嘅方向啦，我哋叫做可持續性啊，亦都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嚟㗎。嗱，一份工作其實短期辛苦咧，唔一定代表佢唔健康嘅，係咪？因為其實辛苦都係啦，返工總會有辛苦嘅一刻㗎嘛。特別係唔同嘅情景啦，有啲人啱啱轉工嘅，咁一定可能要學多啲嘢啦，要花多啲少時間去 pick up 啦。有啲人啱啱升職嘅，咁可能你要適應一個新嘅position 啦，新嘅責任啦。以至於可能有一啲嘅工作，佢本身有啲好明確嘅旺季啊，有啲可能大型嘅 project，你知道個 deadline 係幾時嘅，咁可能你都會知道呢一段時間你係會忙啲咁樣。而人生的確係會有一啲嘅階段咧，係需要我哋全力以赴嘅。但係問題就係啦，呢一種全力以赴係只係一段時間啦，定係已經變成咗你唯一嘅工作方式咧？嗱，如果你每一日都係靠住呢一種透支嘅心態去維持住日常工作嘅話咧，即係靠你透支，即係講緊你瞓少啲啦，靠你少啲見朋友啦，甚至乎忽略咗你嘅身體嘅健康啦。咁好明顯呢個你唔係建立緊一個好長遠嘅職涯，你只不過係提前咁樣消耗緊你自己。嗱，所以 career well-being 呢一樣嘢又係啦，佢好重要嘅一段問題就係，如果我照住而家呢一個節奏同方法再做多2-3年，我係會變得更加強啊，定係只會令到我更加易耗盡咗我嘅即係心機同埋我嘅心血咧？因為有啲工作咧，的確㗎，短期去睇起上嚟咧係好有成就㗎嘛，係咪啊？你做得多，咁咪升得快啲咯，又或者可能的確係人工會多啲添，bonus 會多啲添。但係如果個代價係你失眠嘅，你關係會越嚟越少嘅，個質素越嚟越差嘅，甚至乎你放咗工之後係冇咗你自己嘅生活嘅，咁可能你就問一條問題啦：呢一份成功，我係究竟用啲乜嘢去換翻嚟嘅咧？嗱，好多人啦，越嚟越多人都會明白嘅就係工作只不過係人生嘅一部分啦，但係工作咧，亦都唔可以去吞食咗我哋成個嘅人生噶嘛。嗱，咁所以我講清楚嘅位就係可持續呢個部分，唔係話唔需要或者唔可以有一個叫職涯上面嘅野心啦，叫 ambition 啦。每個人都可以有野心嘅一刻嘅，都可以有野心嘅喺一個工作嘅場所入面。但係如果佢有長期健康嘅野心咧，應該係要包括埋我係想行得遠嘅。而唔係只不過即係唔係話我係要短時間入面跑得最快嘅，即係大家成日都有個比喻啦，你係一個長跑比賽嚟嘅，係個耐力賽嚟嘅，而唔係淨係玩短跑咁樣嘅。咁所以講到呢個可持續性咧，大家亦都可以諗一諗喎，喺下次去諗呢個 career well-being 嘅呢個概念睇下。咁有時候啦，一個人咧明明已經覺得自己嘅狀態都唔係咁好啦，可能聽完頭先上邊，係嗰4個唔同嘅方向，我都未必係真係做得好好嘅。但係好多人都會好難去承認，然後去再做一啲嘅調整㗎，因為咧大家喺承認咗之後咧，就好似要面對一啲更加難嘅問題啦。包括啲乜嘢咧？就係如果呢份工唔啱我啦，咁我到底可以做啲乜嘢咧？就算我真係走咗啦，我人工會唔會低咗咧？如果我下一份即係 touch wood 啦，我下一份更加差嘅話，又可以點樣咧？其實呢一啲擔心都好正常㗎嘛，係咪先？即係你發覺而家自己個 career 嘅well-being 唔好，咁我咪有咁樣嘅想法咯。但係有時候，如果我哋諗下，如果我哋留喺一個令到你自己都好攰、好唔開心嘅地方，唔係因為你唔知道佢有問題啊，而係因為你熟悉呢一種痛苦，總比一啲未知嘅選擇安全啊嘛，係咪先？係啦，咁呢個曾經都有一集都講過呢個 comfort zone 啊，係咪啊？即係點樣去踏出你嘅 comfort zone 去轉工咧？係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哋之前聽翻我哋之前一集咁樣嘅噃。咁你知道咗自己辛苦喺邊度啦，但係你又唔知道自己出咗去之後會唔會更加辛苦？呢個情況下咧，我想提一提大家啦。當然你可以感恩，係咪先？感恩你而家有一份工喎，有咗穩定嘅收入喎。但係唔代表你唔可以承認你自己覺得攰噶嘛。可以承認嘅係你個職涯上面係未必最健康嘅，係咪啊？因為有一份好穩定嘅工作，唔代表你唔可以想要更加健康嘅工作方式噶噃。人哋覺得你好，唔代表你一定覺得好噶嘛。咁所以我呢度少少嘅建議啦，就係你可以真係從一啲好細好少嘅事做先嘅。唔係話要一嚟就辭職，但係你可以試下同上司
簡單傾一傾你而家嘅工作內容，可唔可以幫你去連結翻頭先嗰4個方向啦？又或者你唔係要即刻辭職離開嘅，而係你可以嘗試去諗下，我可唔可以喺呢份崗位上面學到一種新嘅能力呢？為嘅係咩啊？就係為你未來嘅選擇做好準備咯。嗱，咁一份健康嘅職涯咧，唔係完全冇壓力嘅。嗱，亦都唔係每日都好開心啦，唔係每一個選擇都係即係十全十美咁樣嘅。但係佢亦都可以令到你去感覺到啲乜嘢咧？至少佢會幫你 feel 到啦，你做緊嘅嘢係值得嘅。佢會令到你覺得你係有個能力喺度嘅，甚至乎你覺得你自己返緊呢份工，你唔覺佢係淨係返緊工咁簡單。你可以係同緊你嘅朋友 social， 你可以係覺得自己做緊嘅嘢係有意義咁樣嘅，係啦。咁啊，你可以追隨住更加高嘅人工啦，你可以追隨住更加多嘅梯槽啊、影響力啦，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嘅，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哋同一時間都會希望大家最後啦問自己一條問題：返呢份工嘅話咧，係令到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呢？嗱，今集嘅時間係差唔多啦，多謝大家聽到呢一度先。如果你對今集嘅內容咧有任何嘅故事同埋反思咧，歡迎去我哋嘅社交媒體上面去搜尋 Experito 職場心理學，同我哋一齊分享喎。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